唉，細佬，你頭髮過晒未喎？幾時剪啊？收唔收幫你剪啊？聽日剪，聽日唔剪，我就幫你剪。收到？收到。快啲上班房。上堂好悶啊，瞓一陣先。西西，上堂唔好瞓覺啊！我哋今日講多少少。等我打正機先。嘻嘻嘻。好，我哋今日上 lab。哇！咁呢，我哋就試下將呢一個加埋呢一個，睇下佢會唔會有啲咩反應啦。或者我哋可以試下加其他元素，但係記得要小心喎。一開始眼瞓啦。西西，你都玩下啦，冇咁眼瞓㗎。今日食咩？出去食好冇啊？唔太想喎，冇乜錢，但係學校費又麻麻地。知唔知道我哋好幸福㗎，可以出去食，人哋全校都冇得出去食啊！我哋要珍惜，所以我哋出去食啦。都預咗你講呢啲嘢㗎啦。知啦，今餐我嘅。多謝大佬。喂，好大喎！我告你性騷擾啊！咩啊？我話你隻手啫喎！好彩我入咗嚟啫。喂，話說咧，有冇聽講同阿 Sir 咧拖住另一條仔啊？嗰條仔勁似30個阿 Sir 咯。咁都合理嘅，阿 Sir 個樣又唔差，有成排朱古力，我都想摸下喎。哇！唔係啊，純粹想摸下啫。單仔真係越嚟越難搞啦，唉，一米單走啦，聽日繼續啦。P 堂佢哋都 OK 嘅，可能因為有得喐咯。啊，小心啊，行唔行到啊？我扶你啦。話說，我覺得新入嚟嗰陣時幾靚啊。OK 啦，都唔識欣賞嘅。你理得我啫。其實我中意嘅。喺度諗緊啲咩啊？冇嘢。喂，打好啲得唔得啊？你想點先？喂，你打到咁我點接？唔通點打？你企邊我打邊啊？細佬，全世界都知你哋講緊嘢啦，練完波有排你哋傾啦。當中打得幾好，再努力啲啊！係咪連阿 Sir 都唔中意我啊？係細佬，你把聲仲咁低仔嘅，我真係忍唔住想搣你幾下。喂呀，連你都笑我。哎呀，唔係笑你，純粹好奇下啫。我都費事你覺得要打低眼啊。